分享下少少咧經驗啦。始終你香港人嘅心態嚟咗馬來西亞住咗咁耐，自己又有好好嘅投資經驗，咁你都買過唔少嘅物業啦。咁有啲我哋投資，有啲我哋自己住啦。咁咧，我哋呢邊咧做 MMH 咧，收到消息啊，嚟緊咧新嘅政策，退休嗰班人咧就應該冇乜大分別嘅，可能個條款增加少少，嗰個你擺定期嘅存款增加少少咁樣啦。咁但係如果唔係退休嘅朋友咧，可能移居過嚟馬來西亞咧，就要做一個投資。嗱，咁呢個係暫時未確實㗎，我哋要等政府最新公布。呢個係可能好有機會，即係未係100%嘅。咁但係我哋呢啲叫未雨綢繆啊嘛，都要諗定先啦。咁啱我又今日訪問你，咁我又想問下你，如果真係個政策出咗嚟要投資，可能係買樓，先至可以攞個居住權嘅。以你嘅經驗，你覺得值唔值得去花呢個，值唔值得做呢個投資，係為咗攞個居住權咧？咁咧就我覺得咁樣啦。如果係你話投資，尤其是物業啦，因為嗰個金額比較大，同埋好似我頭先講個年期都比較長啦。咁所以我覺得就自己親身去了解一下咯。因為物業等於我哋細細個都聽啲大人講啦嚇，都會話買個物業買搭樓揸手啦，安心啲嘅。咁物業的而且確係一個比較安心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香港人過嚟買物業，就唔好淨係用香港嘅觀點咯，因為香港始終地方細，人口密度高。咁馬來西亞咧就地方大，咁同埋物業嘅種類啊，佢嘅客戶對象都比較闊啦。咁所以你要睇下邊一類嘅物業適合自己。咁我俾到一個俾多個諗法咧，就係話你唔好諗住淨係一定要自己買嗰間就住嗰間咯。你如果有個諗法係，譬如我買咗一間，無論係可能舉個例鋪頭又好，住宅又好，可能你係買咗嗰間嚟收租，你自己去住唔同嘅地方都得嘅。咁你咪可以符合到咯，因為就等於香港都會啦。有陣時我自己喺香港嘅時候都會可能喺10年到嘅時間都搬過2、3次，因為可能結咗婚啊，可能有小朋友啊，好多唔同嘅原因。咁你嚟到一個新嘅地方都係一樣啦。咁如果你話買個樓係投資嘅角度去諗嘅，咁係好嘅。但係你話又要買埋嚟，又要投資啊，又要自住啊，又要將來俾個仔啊，嗰啲就好似太多嘢啦，就唔好將咁多嘢諗埋一齊。即係太多規範啦，嗬。係啦。即係我中意呢度可能我覺得呢個位置好正喎，有中心位、市中心位，好租嘅，投資價值好高嘅，係啦。咁但係我個小朋友翻學可能喺20公里遠嘅，咁你又頭痛啦，係咪啊？因為馬來西亞租地方相對都係比較容易嘅，同埋始終馬來西亞地方大啊嘛，每個人嘅住嘅需求都唔同，有啲中意對住個海，譬如話我一定要住檳城嘅，對住一個海島，咁有啲就中意翻好似我哋吉隆坡，咁就算吉隆坡都有你嗰邊又唔算好遠少少啦，當市中心，咁但係各有各嘅好處啊嘛，咁但係就同投資係分開咗先，我覺得係咁樣會比較好啲。你投資分開咗咧，就會好清晰呢個物業值唔值得投資。住嘅需求同個壓力相對係細嘅。因為你只要當我試下咁樣舉個例啦，如果你投資翻嚟出嚟有4厘回報、5厘回報，咁你揸住呢個回報，其實基本上全個馬來西亞你都住得㗎啦。咁你可以有多一個咁嘅諗法嘅時候咧，咁你就唔好限制咗自己咯。咁呢個係我覺得可以大家參考一下啦。可以參考下，冇錯。香港人過嚟，我自己覺得即係當我唔知你有冇用啦，可以咁傾下偈咯。我覺得都可以試下投資其他嘅嘢咯，即係你話投資一啲唔同嘅生意，或者甚至乎我自己覺得啦不過呢個我都唔係好敢講啊，即係因為我自己之前都有參與過一啲股票嘅投資啊、教育。咁我自己覺得係好嘅，尤其是最近呢1年，即係我喺股票即係一啲嘅收入啊，或者係我覺得係好嘅。但係因為呢個點解話唔敢講咧？因為一講到出去咧，好多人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啊。因為可能聽咗你講而做嘅時候咧，因為我唔喺隔離噶嘛，或者冇人喺，佢唔知諗咗啲咩噶嘛。咁又因為個市場上落太快，係危險嘅。但係物業咧，我哋成日講笑咁講，我買咗間樓喺度。10年後、20年後，佢都喺度噶嘛。
冇人攞咗你噶嘛。你話哎呀跌咗少少價10%、20%都好啦，都冇嘢噶嘛。如果你租緊就更加唔使驚添啦。但係股票唔得，股票佢可能聽錯咗啲嘢，或者諗錯咗啲嘢，或者佢未夠經驗，佢一買咗落去，哎呀原來可以輸晒喎，輸晒都仲好啊，輸完仲有啲仲生嘅周身債啊，嗰啲咩 accumulator 啊嗰啲，咁就好大鑊。所以呢樣我就話多同你傾偈咧，係嚇。咁你如果覺得嗱，有啲朋友其實都多㗎，多香港朋友問我嘅，開餐廳做生意，真係想做生意，你又覺得點睇咧？喺呢邊？其實我自己都投資一啲餐廳啦，我自己就會話，我會揾一啲啱嘅人去做咯，嚇。因為你話自己要做一間餐廳，真係自己落手落腳，又買材料，又去入埋廚房，搞埋收銀，咁呢啲我諗未必係香港人好中意做嘅嘢啦。但係你話好辛苦，係好辛苦啦，同埋你都有限制啦，一個人都係24小時，即係有個咁嘅限制。咁但係你話投資係一個啱嘅團隊，咁睇到佢哋係認真去做嘅，你作為一份子去投資，咁我覺得係都相當唔錯嘅嚇。咁當然如果佢即係投資呢位即係香港人投資嘅時候，佢用一啲好好嘅方法去投資，即係變咗又大家嗰個合作關係維持得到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收入來源嚟嘅嚇。你話餐廳係其中一個啦，咁甚至乎我知都有啲唔同嘅朋友，佢又做啲唔同嘅行業都有㗎。有好多唔同類型都有問我，做美容啦，係有啲又想做補習啦，係有一個觀眾傾咗好耐㗎，佢成日喺香港做 IT 嘅，係成日上嚟呢度搞啲好特色嘅餐廳，佢做嗰啲機械人餐廳啊。係。咁餐廳咁你問我餐廳啊，最緊都係啱食先。係啱。食物都係一個重要啦。食物重要。佢未必話要最好食，但係都係重要啦。咁你話再加埋啲新嘅 IT 科技啊，甚至乎加上啱啱我哋有呢個封城啦，馬來西亞。咁點樣再配合啲網上送貨啊，或者一啲嘅餐嘅配置啊，咁都係一個幾大嘅市場嚟㗎。食我覺得喺馬來西亞有得做㗎。哇！你唔好話嗰個行動管制令啊，呢個叫一放鬆少少，啲人瘋狂啊，已經做到都排晒隊啊！排晒隊啊！你嗰邊都係嘛？係，周圍都排晒隊，即係一間細細嘅鋪頭都要排隊。所以你話再開放翻啲真係不得了嘅，又係食呢邊。呢邊都係啊，呢邊有隻牛啦，我哋呢邊有個好出名隻牛。我影咗啊！咁又係啊，落到去又係哇，好多人，好旺啦。加上最近你又去過嗰個 Donkey 啊，係嗰個又係好犀利，嗰個又係好旺啦。即係有空間嘅，唔同嘅市場喺唔同嘅階段，我自己都覺得係有佢個空間嘅。咁配合香港人咁靈活嘅頭腦，咁適應力咁強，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後生仔過嚟發展，甚至乎係年紀大啲嘅人過嚟享受生活。咁正如好似你都有講啦，我見其他啲頻道都有講啦。呢度有冇語言隔膜？嗬，你講廣東話，其實仲有一樣嘢，啲朋友成日覺得佢搞錯咗少少嘅，佢成日覺得檳城好多華人。檳城係好多係華人比例比較多喺個島度。但係佢總人口好少嘅。其實如果你話真係純粹想講廣東話多啲唐人，其實應該係吉隆坡。係應該係吉隆坡嘅。我去到檳城都係兩樣都有。佢識聽廣東話，但係講冇咁叻。吉隆坡就真係你同佢講普通，即係你喺吉隆坡同一個華人講普通話咧，係唔正常嘅事嚟嘅，係咪啊？都係講廣東話係正常嘅先至係。佢兩邊都識嘅。係啦，兩邊都識。但係佢哋中意講廣東話多啲，我感覺。係。除非嗰啲外邊嚟啦，第啲城市嚟。同埋佢講廣東話，我哋唔使點就住佢喎。唔使，就咁直講得㗎咯喎。係啊，嗰個係一個幾舒適㗎啦，我覺得嚇。你行出街啊，行出去同人溝通啊，各方面嚇。咁當然檳城有個好處，我自己覺得就係有個海啦。係。個海又冇。其實檳城咧我都幾中意嘅，佢好似香港嘅。好似香港。有個太平山，同我哋佢叫扯升旗山啊嘛。有個纜車。我哋扯旗山。係。下邊個公園都好靚啊。係啊，跟住又有個海邊，好似我哋入咗赤柱咁樣嗰條路。好似嘅。好似佢啲路有幾段路都好似深淺水咁係啊，跟住佢嗰個有個舊城區好似我哋香港嘅舊嘅城市咁樣咯。
咁佢再舊啲，佢嗰啲佢100年歷史嘅樓佢多啲保存得舊嘅嘢，保存得好係。咁啊，馬六甲啊，周圍去啊，你都有成日揸車周圍去啦。我諗你2年喺馬來西亞去得仲多地方過我啊。冇啦，已經係啊係啊。我嘅興趣就係周圍去啊嘛。係啊。你嘅興趣就集中喺市中心投資睇樓啊嘛。我嘅興趣就係對住個屏幕睇嘢啊，睇書睇研究係啦，個唔同係啦。喂，講開當期咧，我又想嗱，用你嘅經驗嚟講，係我成日覺得咧做生意咧，點解我呢個我嘅個人意見啦，大家分析下喺馬來西亞做生意點解會比喺我哋香港好咧？同一個當期，佢喺馬來西亞呢間鋪頭嗰個面積，我淨係講個租金同埋人工，應該同香港個比例爭好遠啦。贏晒係啊！但係佢賣嘅嘢嘅價錢貴過香港差唔多，有啲貴過香港，係啊，有啲可能會平香港少少，係。但係我見譬如普遍都係貴嘅，普遍都係貴過香港，普遍都係貴嘅嚇。但係一樣係排晒長龍㗎啦。係啊。咁呢個又以你嘅經驗嚟睇，又點睇咧？有啲人會唔信喎，直情係。其實就 OK，我都有當然我都有了解呢個情況啦。咁我哋成日咁講咯。如果係我哋當打工啦，咁啊香港、新加坡呢啲人工薪金高嘅地方，你就去打工咯。咁人哋就話你嚟到馬來西亞，打工唔掂喎，薪水好低喎，即係啱嘅，即係一般同香港同一個級別嘅職員薪水係低嘅。好啦。咁相對嚟講就係話，你仲調轉另一個角度，如果你係老闆，咁咪好啲咯，因為你投資嘅時候就係變咗你嘅租金咪低咯，你嘅員工咪低咯，即係薪金咪低咯，咁你變咗又攞到呢個好處咯，咁當然佢有個唔好嘅，就係個稅又高咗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因為始終都係生意，就係話希望有發展嘅機會啦，咁稅高啲，咁你咪又其他又低翻，咁啊可能平衡翻咯。好似我哋都有揸車啦，係咪？呢度車係貴噶嘛，但係養車又好平喎。平到不得了。養車係平到點啊？冇嘢要計咯。冇嘢計係。嗱，你最貴啦，呢度嘅停車場差唔多全個馬來西亞係咪啊？5蚊一個鐘，7蚊一個鐘。即係如果我泊正泊飛嚟係最貴啦。係啊。邊嗰啲都平啲啦。係啊。咁我哋嗰邊嘅住宅區1蚊2蚊2個鐘3個鐘啊，唔係一個鐘。幾個鐘㗎嘛？有好多大型超市係免費添。係。咁你冇嘢計㗎啦。咁啊，入油2蚊1升馬幣，即係4蚊港紙1升。好開心啊！係咯。咁所以一樣咯。咁車貴咗，養車平咗好多啦。咁呢度你話做生意有一啲平咗，咁佢個稅會貴翻少少。咁但係我覺得都冇所謂嘅。咁你最重要就係即係個生意行到，你亦都可以達到一啲嘅收入嘅目的咁樣咯，係咯。同埋如果你用翻香港人做開生意而搬到生意過嚟，即係當做食肆咁樣啦。我自己最大感受咧就係咧，遇到一啲危機啊風險嘅時間咧，呢度接受風險程度高好多咯。你起碼你個成本，你即係每個月嘅基本一定開支、人工、租金係低好多啊嘛。仲有一樣好喎，呢度係嘛？呢度好有人情味嘅，你發唔發覺啊？發覺係啦，咁所以當個生意唔好，咁啲鋪頭咧又會減租俾你啦。我有聽過。唔收租啦。一段時間啦。咁銀行咧又第一個 MCO 嘅時候又即刻話半年都唔使供樓。係政府呢個政府規定添啦。係啦。咁完咗之後你可以再申請嘅。咁所以呢度係人情味係好夠嘅，我覺得即係無論做生意啊，各方面都係好多時個人情嗰個比例係比香港高好多。呢個一定係。即係呢個係一個比較同你話同香港嗰個差異其中一個比較。同埋會唔會係大家嘅壓力都冇咁大咧？即係包括業主嘅壓力我都冇咁大。喂，我見到你生意唔好，因為個社會環境，因為突發事件而我有能力減你租啊！冇錯，啱啊，係，我哋都有㗎，我哋都有減租啊，又即係一樣啦，即係我覺得佢成個氣氛都係咁，咁大家都係有少少去互相幫助咯，係啊，咁所以呢個你話頭先個話題就係會唔會呢度即係嗰個抗疫能力強啦嚇？我聽講好似香港有啲都係唔係好減㗎嘛？仲加添，我聽過有啲咁大件事。係啊。通常佢哋就合約精神冇得減係嘛？
咁合約就係有精神，咁但係有陣時人情都係要配合啦。你都睇到個市況係咯。咁所以呢邊又有呢邊好啦。正如我講，又冇話全部都好啊。係咪我哋覺得馬來西亞好好啊？咁其實又唔係嘅。好似咁，我諗我哋成日出街都會見到有啲嘢話，咦？點解佢哋咁做嘅？好似比較冇咁有效率喎，做得冇咁啱喎。咁大家過到嚟有機會嘅，再多啲朋友過到嚟，咁慢慢交流下啦。所以我自己覺得嘅，全世界都係㗎啦，一定有好有唔好嘅地方，呢度都有啲唔好嘅地方。但係我自己嗰個人生嘅睇法就係，我會揾好多好嘅嘢嚟俾自己咯。又係㗎，唔好嘅嘢我唔理佢㗎啦嘛。又啱㗎，係啊，好似我唔知你嗰陣有冇講啦。我9年前即係10年8年前咧。啲人成日就話：哇，馬來西亞好危險嘅喎，有人搶嘢嘅喎，總言之好危險㗎，你即係出街就好危險㗎啦。咁講到而家都講緊㗎，仲講緊係。咁點講啊？當然你話係咪有人搶嘢？係有人搶嘢嘅，全世界都有。係啦，咁係有啲治安嘅冇咁理想嘅有啲地方。咁但係咪講到話一落街就好似冒住生命嘅危險咧？咁又未去到咁極端啦，係啦嚇。咁相對你呢2年都好舒服啊，應該係嘛？OK， 冇問題。初都有啲擔心嘅，聽得多睇得多聽得多都驚啊！初都出街喂，見到電單車企過啲啊，驚佢埋嚟搶你個手袋嗰啲啊。係。咁但係慢慢習慣咗，我都係一句，你要識得揀咯。呢個地方大啊，你揀一個區可能係治安差啲嘅。或者一啲區係根本係完全冇問題嘅，譬如我自己住嗰個區，小朋友自己行嚟行去喺條街度嘅，幾歲嗰啲，咁嗰啲阿媽啊，全部孭晒嗰啲唔知咩 V 啊咩 C 嗰啲，揈下揈下嘅。咁我覺得，咁佢哋都咁樣喎，怕咩啊？最大感受咧，我初嚟啊，同啲馬來西亞朋友出去食嘢喺茶檔，佢個電話就好似你咁樣擺咗喺度。嗱呢度 OK 啊，會所咁樣擺咗喺度。咁跟住咧。食下嘢，有時去洗手間，佢又行咗去噶咯喎。咁你正常都話，幫我望一望，佢唔係喎，咁先行咗去噶咯喎。咁我呢啲係睇得到嘅咯。我有一次去，即係又係食飯啦，夜晚咁啱嗰陣時啊，唔知打緊邊場羽毛球啊，就喺馬來西亞李宗偉啊，我最記得。咁我哋食緊飯。佢有個大電視喺度，有10幾張台，跟住打到好緊張嘅時候咧，成紮人走晒前邊，跟住嗰10幾張台，每張台幾個人啦，咁咪有幾十部電話咯，幾十部電話喺度冇人理喎，我坐喺後邊話：哇，咁都得嘅，喺度個個掛住睇。我哋喺香港邊度可能？個個掛住睇電視喺呢度嗰10幾張台，每張台幾個人咁，嗰幾廿部電話就擺晒喺度咁啊，咁又唔係咁。點講啊？咁得人驚啦！唔係咁講得咁恐怖咯。係啦。咁當然你話出街小心啲係啱嘅，小心啲係對自己一種負責嘅。啱。咁亦都唔係話鼓勵。即係你唔好攞住沓銀紙周街行咁樣。同埋有少少嘅，有啲朋友都會話：喂，你高大威猛。如果一個女士咁，梗係又唔同咯。自己都要小心啲照顧自己，唔好呢啲好黑暗嘅地方啊，橫街窄巷啊。咁我呢啲叫生得高啲，咁啊行出嚟又，你知我着衫都係簡簡單單、理理啡啡，人哋覺得唔係我嘅目標咁樣，咁就好啲嘅。唔係啊，呢度個個都係咁嘅啫，好簡單嘅啫，真係。好多神秘人。即係呢邊生活又好隨意哦。咁我又有機會認識好多好成功嘅人啦，或者係好有錢嘅人啦。真係着得好簡單嘅啫喎，真係即係當然佢有隆重嘅時候，有需要隆重就隆重啦。如果唔係日常見佢，真係好簡單。踢對拖鞋咁樣咯，好多都仲係。好簡單係啊，即係一個好簡單嘅生活咯。咁嗰種舒服又係另一種層次啊，我覺得嚇。咁你話喺香港又好難，香港成日都話啊嘛，約幾個朋友食飯約幾個月㗎嘛，有時2、3個月先約到一餐飯㗎嘛。呢度就相對容易啲啦，飲下茶咁啊，坐好耐哦。啊呢度食嘢好好喎。係啊。你食嘢坐1個鐘都冇人理你，2個鐘都冇人理你。香港唔得啦，動支牙籤落嚟，動筒牙籤落嚟。仲有咩叫啊嘛？係啊。幫你埋張單先。有啲係啊，幫你埋張單先。即係呢邊就嗰種生活啦嚇，咁有好有唔好啦，都係嗰句啦，好嘅又有，唔好嘅又有。你揾到多啲，好似你睇個人生哲理幾好啊！淨係睇到啲好嘢，
好嘢嘅就攞多啲，唔好嘅又擺低。咁大家自己做嘢又小心啲、負責任啲，咁我覺得又都係一個好嘅生活地方啦。係啦，其實我都係覺得大家睇多啲啦，多一個選擇啦。冇錯，因為始終而家我睇翻轉頭嘅香港過去呢1-2年，真係都幾慘嘅，其實係啊，幾慘嘅變化，冇人預料到嘅變化嚟嘅。咁希望大家開心啲，多一個選擇，即係馬來西亞又好，無論或者第日去咗英國又好，去咗唔同嘅地方都好啦，大家分享多啲咁呢樣嘢經驗。又講多樣嘢喎，好似我最近都有啲朋友去咗英國咧，佢已經去咗3個月，我話你過去做啲咩啊？佢話都未有諗啊。咁跟住3個月後，即係早2個禮拜啦，咁誒 send 個 message 俾我，我依家開咗呢個Facebook 群組，乜乜睇樓團，乜乜，所以香港人真係個適應能力真係好驚人啊！佢已經去到3個月，買間樓收租，跟住已經有啲時間，跟住咦諗下有啲乜嘢做，咦好多人問英國嘅樓啊，咁佢咪即刻開個呢樣嘢，咁咪當係一個親身經驗咁樣，咁我覺得哇係即係好好嘅一個即係點講啊？拼搏精神，冇錯，一定要諗辦法揾到條路出嚟行嘅。實有嘅，係啊，好相對容易啦，我覺得喺呢度係咯。講真，我哋喺香港真係外邊嘅人，可能有好多馬來西亞觀眾睇到香港，哇！你哋賺嘅人工好高喎，你哋個生活質素好高喎，你哋好正喎。壓力都好大。但係其實喺香港咧，就嗰個壓力好大，差唔多每一個肯做嘢嘅香港人都逼到一啲嘢出嚟嘅。係啊。即係所以我就調翻轉講，如果真係去到外邊嘅世界，有香港嗰套嗰個精神啊，做嘢嘅精神，去到第二度應該相對就會壓力細咗好多。香港你出到去咧，就個個都80分、90分、100分咁喺你身邊度競爭緊。你喺香港90分生存，你喺呢度60-70分都已經生存到。係啦，咁啊，記住大家咧嚟咗之後，慢慢調節翻。將你平時用開90分嘅生活方式咧，變翻落去50，週末坐喺度幾個鐘頭咁樣幾好啊！係啊，有機會再同大家傾下啦，又希望下次我哋見面唔使戴口罩咯喎！係啦，第一次冇戴口罩，我哋依家有戴口罩嚇，下一次就唔好戴口罩。下次搣鬼咗個口罩嘅，除咗個口罩。好啦，多謝晒大家，多謝 Frankie。OK，唔好係，用咗你好多時間。唔好咁講啊！好啦，OK，拜拜。